好，我哋咧焗咗呢個蟹焗咗5分鐘啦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可以起火。好香啊！冇錯。你仲要唔要咁咧拎起個啊？蟹殼，唔要啊，你可以拎名嘅。係，哎呀，好香啊！哇，係，係嘛？嗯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再再落埋呢啲菠蘿粒落去啊，落埋啲菠蘿粒同埋呢個花奶，呢個淡奶啊。嗯。使唔使同你打芡啊？係，你同我加啲粉落去啲水嗰度啦。即刻香晒。好搶啊啲味嚇。啊。OK， 攪勻啲佢。咁啊，咖喱汁咧多啲咧就好食啲，而且佢有上味。呢個係微辣㗎嗬。係。焗咗5分鐘啊，一共。係5分鐘。攞啲蟹鉗啦，蟹腳啦 ，OK。咁我哋咧就落翻一啲芫茜落去，半碟裝飾，裝飾。有啲紅椒 ，OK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咖喱焗大蟹。咖喱汁焗蟹，材料有熟蟹2隻，每隻約1磅半，斬件。洋葱半個，青椒半個，紅椒3隻，切粒，菠蘿3片，蒜蓉4粒。調味有咖喱粉2湯匙，黃薑粉1茶匙，雞湯2杯，檸檬1個，淡奶2湯匙，鹽半茶匙，糖1/3茶匙，粟粉2茶匙，打芡。我哋翻嚟，因為嗰個豬咧，我哋已經焗咗45分鐘。咁我哋當時咧就係用呢個溫度計咧插入去嗰個豬柳嗰度，去到150度至到160左右咧就可以得㗎啦。咁你就拎出嚟，就要冚住佢坐10分鐘，等嗰啲肉汁嗦翻入去。咁而家我哋咧坐咗10分鐘啦，我哋揭開佢啦。哇，好香啊，好香！咁你嗱，你睇到呢個豬柳好靚，同埋好 juice， 好多汁喺度。咁呢個蘋果亦同時可以得㗎啦。OK， 咁我哋咧而家就切豬柳。哇！你睇下，係咪啊？好嫩咁嘅感覺，粉紅 juicy 啊！係粉紅色，粉紅色咧，即係代表佢亦都熟咗，但係又唔係熟晒。熟晒咧，嗰啲肉咧就係白色㗎啦。好。嗱，而家你睇得到好腍嚇，好嫩嘅感覺。好腍，好腍。好 tender 嗰種嗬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好靚呢啲肉，咁我哋咧就將佢。蘋果係點樣同佢擺埋一齊咧？咁我哋咧呢個蘋果咧，我哋就將佢半碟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係大約8個人嘅份量嚇，所以咧就有8個蘋果喺度。OK， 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淋翻一啲汁液上去。呢啲蘋果汁咧就可以淋喺啲蘋果度啦，蘋果汁淋喺蘋果度。咁我哋呢度咧有啲豬柳嘅汁咧，我哋亦都淋落啲豬柳嗰度。嗱，你睇到嗰啲汁係咪啊？好 juicy， 好靚嘅。OK， 咁我哋咧擠少少呢個 blueberry 上去裝飾下。咁呢一個咧就係青蘋果焗豬柳，希望大家中意。青蘋果焗豬柳材料：青蘋果8個，豬柳2條，醃料鹽半茶匙，黑胡椒1茶匙，意大利沙律汁半杯。